叫做中有言信息。咁係著名嘅畫家黃邦邦老師，佢親自作畫嘅，構思咗好長嘅時間。我哋可以從畫面上面睇到呢啲就有好多好多蠟燭，呢啲蠟燭燒起身嘅時候咧，就有好似城市嘅 prosperous， 就非常之靚。而且咧，你可以從嗰幅畫面睇出呢個藍色嘅部分咧，就好似好多好多嘢係啲黑暗，仲因為我哋地球咧係一個黑色嘅地球嚟嘅。黑色你從顏色嚟講，佢同藍色係極之接近嘅，而且你同啲金黃色就可以睇到紙醉金迷。尤其咧係呢啲畫中間，我哋可以睇到好多嘅 penny， 有好多嘅錢幣，同埋咧有一個皇冠喺呢一個地方，就可以睇到好多珍珠啊，同埋啲錢啦，仲有啲貝殼啊，仲有所有我哋可以諗到嘅啲奢侈嘅嘢，全部都埋喺度。作者嘅意思咧就好想將呢幅畫嘅成績展現出嚟俾大家，即使再多嘅繁華，始終有一日都會歸於灰燼，就好似我哋短暫嘅人生一樣啦。Life is short, love it。就我哋可以睇到嘅成幅畫面咧，就係一個呢種構思嚟㗎，而且咧可以睇到呢一個世界以金錢為上嘅世界，金錢嘅社會始終都有嚴峻嘅時候，我哋都係要望向生命，對住我哋人生咁啊，好好感慨下，我哋好好咁生活。大家亦得閒嘅話，你可以嚟呢個地方參觀下嘅。多謝大家，我係 Angela。